細蚊仔，你呢啲唔通車啊？佢返學校啊，佢喺學校啊，讀書佢都冇心機。你以為啊？呢啲養㗎，搓鼻㗎，成日都攞啲紙巾係咁樣包雲吞嗰啲啊，一黐一黐啊，你都可以攞嚟噴。曾成佬有冇搞搞震呢？我唔清楚。啊！如果我知道佢腳骨都會斷啦，係咪先？你出去搞搞震啊，妹妹都唔會知係咪啊？你有冇咁戇鳩會俾人妹妹知道啊？佢出去搞搞震，佢會話俾老婆知嘅咩？老細，你以為啊？肯定啊！啊，佢出咗去沙滾㗎，佢唔腳骨斷啊！唉，老實個，你啊梗係老實㗎啦，隻隻都話自己老實，我仲個老實咯。嗱呢個啊，知嘛？你哋可以瀏覽下㗎。係啊，隻隻都話老實個。啊，出邊都唔知有幾多隻，仲話老實。啊，太陽從西邊升起嗰陣時呢，我係相信你哋老實。一日從東邊升起，我都唔相信你哋老實。嗱，你哋自己瀏覽下啦，知冇知啊？靚妹你肯定唔鍾意㗎，你鍾意呼拿啊嘛，阿魚哥。嗱，知嘛？嗱，新痕新樣，你啲閪佬啱啱入到來嗰啲啊嚇，拍嗰隻啊，咁啊肯定㗎啦，就好似我呢啲咁嘅呼拿，你唔鍾意，你冇鍾意，你日日刷到我，同我喺度吹水吹咁耐，係咪啊？贏咗㗎啦，趁人少怕乜嘢啊？我又唔會笑你，係嘛？阿靚妹仔啊，好似我哋呢啲咁嘅，先啱啱合你嘅心意。我黑牙齒冇黑牙齒喎，阿吉祥叔冇食牙齒喎。嗱，我知道你哋身痕㗎啦，身痕就記得搽返呢隻，我畀你哋睇睇。我冇講你，我講嗰個瑜伽，佢話佢唔鍾意嗰啲靚妹啊嘛，梗係唔鍾意㗎，係嘛？嗰啲都冇女人嘅味道，好似我哋呢啲咁㗎，有女人味，又點同㗎？生意興隆啊，大郎，你整咗係咪啊？你識整牙齒㗎？唉，黃建雄，嗱啱啦，你身痕個，嗱呢隻嘢啦嚇，身痕㗎嚇，咁樣㗎。多謝晒啊，大郎。嗱，咁樣拗㗎吓，啊，刷到其他唔講普通話，講普通話㗎。陳靚女啊，我係邊個啊？阿黃建雄，我係小米辣就係小綿羊啊。嗱，咁樣養㗎，你啲閪佬啊，嗱咁樣養㗎，知嘛？由頭痕到落腳嘅，你係攞嚟搽。嗱呢隻，知嘛？最好煲冬瓜，煲咩冬瓜啊？唔好識煲冬瓜。我煲冬瓜啊，我費事你屙肚啊。可以免費試用吓，你哋嗰啲人啊，好似呢啲咁噶，閃閃噶。閃閃啊，蕁麻咩疹個，爛腳個，一啲瘡瘡個，面上噶，頭上噶，佢都可以搽。邊度養你搽邊度？阿吉祥叔，我過兩日過去肇慶啊，係啊，我過兩日啊，返到去肇慶我先返羅定啊，食飯未啊？景慧蓮？屋企種咁多果樹係咪啊？哎呀，唔種果樹種乜嘢啊？又種唔到田。
過兩日去肇慶邊度？去你屋企。係啊。嗱，呢個啊，你哋瀏覽下啦。行山返到嚟係咪啊？落雨你哋仲行山啊？我哋呢邊好大雨，啱啱停咗雨喎。